散開，邊？走去。Ha ha ha ha!
好難㗎都。都唔係。輸得少㗎啦，真係啊！我預計都唔係咁少。都唔係咁少。係啊，都防到。點解佢哋射邊球唔用掃把腳嚟捉波？係啊，所以唔準啊！唔係啊，自己踢咋。佢哋中意。佢哋自己中意咋。梗係掃把腳。掃把腳準好多。一定係掃把腳。輸得少啦，真係。唔該。手下留情。喂，對住女仔啊！交啦！俾咗個波，女仔贏都幾難。我未見過呢幾個女仔。喺美孚㗎佢哋，美孚連。收聲！唔好再出聲啊！何謝峰，你自己搞掂。唔好再出聲啊！再出聲你就唔好踢啊！何欣，遮唔遮得晒？咁你遮唔晒，你要自己諗下點樣做。你遮唔晒，你有冇諗下點做好啲？佩斯，一腳要開俾隊友嘅，或者可以佩斯，比賽嚟㗎呢個係。有一樣人啊嘛，好似人咁樣。唔入嘅龍門教，龍門教，龍門教。走多啲啊！走動多啲啊！走動多啲得㗎啦。你邊個位啊？對住女仔，但係我一做出女仔嗰啲啊！佩斯啊，佢俾唔俾到你啊？你諗下，係啦，你要快啲幫佢個喎，你要快啲幫佢個喎。球員小心揼翻後跳跳啲，打壞咗呢個，打翻佢啲無謂開波。你阻住人啊！唔夠啊！落一唔夠啊！記得。本個半場啊，未過半場啊，白生。本個半場要有開波之前。開波中場，永遠中場開波。正方形，正方形，正方形，正方形。係。未出啊！3個都入曬圈啊！永耀呢踢最後，燕玲，你知唔知而家比緊賽？開波！頭先嗰場幾多比幾多？我哋13-0。13。中間開波啊！唔係你開啊，建寧同以恒開啊！係正方形嗰度，正方形。中間正方形嗰度開。
出翻嚟啦！你瞓醒未啊？你未瞓醒會出嚟㗎？以後你知唔知唔入得去㗎？唔入得去咁你就去做咩？南山白球，你做乜嘢？好嘢！打定先，一陣要即刻過隔離嗰個場。好呀，例如。可以交球啊！哇，中射！